好啦，跟住第六題啦。咁呢題咧就兩個方法啦。第一就係咧，我哋可以用排除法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查走唔啱嗰三個咧，從而揾到啱嗰一個嘅。咁第二就係正常方法點樣做咁樣啦。嗱好啦，咁佢就話而家 x 咧經過兩位嘅 decimal place 之後咧，就係5.67嚟嘅。問下下邊邊個係啱咁樣啦。嗱，其實我哋可以排除到咧頭三個都係錯嘅。嗱，我哋睇右邊都 OK 嘅。如果係 A 個答案咧，嗱佢係包含5.68噶嘛，因為佢包等號啦。咁所以你都揾到5.68，咁你話佢係5.67，咁呢個當然就唔啱啦。好啦，boy 啦，嗱佢呢個就唔包5.68嘅，佢唔包等號嘅。咁但係我可以咁噶嘛？5.679咧，其實佢就會係細過5.68啦，所以呢個數係攞得嘅喎。嗱，如果我用5.679咧，攞兩個 decimal place 咧9進1，其實都會變咗5.68噶嘛。咁所以你話佢係5.67咧，咁咪又唔啱啦。好啦，第三個都唔啱㗎，嗱包等號㗎，所以咧5.675咧其實係要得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如果攞兩個 decimal place 咧，5都係要進一㗎嘛，所以其實佢都係5.68嚟嘅喎，所以呢個咧都係唔得嘅。咁所以咧頭三個唔得，剩翻咧就淨係 dot 係可以嘅啫。咁所以答案咪就係 dot 啦。好，咁另外一個方法啦，咁其實佢就考緊咧呢一個就係嗰啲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啊嘛。嗱，佢攞兩個 decimal place 咧，其實即係代表佢係攞到0.01嘅嚇。咁所以咧將呢個除以呢個0.005咧，就係呢一個嘅 rounding 嗰個嘅即係錯到盡嗰個嘅位嚟嘅嚇。佢可以正負都得。咁所以咧其實個 range 咧就係咁樣樣嘅，就係咧減個嗰個0.005啦，嗰個就 lower limit 嚟嘅。咁另外 upper limit 咧就係加0.005啦。咁細嗰邊包等號，大嗰邊唔包。咁所以咧，直接一做就做到㗎。呢個就係5.65啦，同埋5.675咁樣。咁其實就會咧馬上做到咧。其實答案就係 dot 嚟嘅。